喺戀愛真人 show 嘅世界入面，最成功嘅配對，往往係將節目入面嘅浪漫延續到現實生活。當全城觀眾都沉醉喺葉倩文同生展望嘅世紀之吻入面，冇人知道喺嗰個浪漫到極點嘅瞬間，女神嘅心底深處其實偷偷地回應咗3個字。自從喺女神配對計劃最後告白入面成功配對之後，葉倩文同生展望就成為咗全城最關注嘅情侶。佢哋所有嘅親密互動，哪怕只係拍拖睇場演唱會，都會連續幾日成為網民嘅熱話。呢對情侶嘅一舉一動，證明咗佢哋嘅人氣有幾咁高企。喺尋晚播出嘅女神配對計劃金牌媒人的最後晚餐入面，節目組驚喜公開咗更多兩人拍拖嘅甜蜜片段，當中最大嘅爆點就係葉倩文首度公開，當時佢聽到生展望連喊3次我愛你之後，內心最真實嘅回應。佢甜到漏咁分享，其實嗰下聽到生展望係咁嗌我愛你，我內心有一個好細聲嘅回應，我愛你，但我講唔出口落嗰下，我對唔到大眾講啊，咁依家要補返呢句隱藏咗嘅我愛你，足足隔咗成個月先曝光，證明咗佢對生展望嘅感情從來都唔係戲。但係呢段感情唔單止係甜蜜咁簡單，葉倩文亦喺節目中強調咗佢對待感情嘅嚴肅態度。佢表明佢唔介意陪伴另一半奮鬥，但大前提係我唔會拍散拖。我想知道佢有呢個決心，係同我以結婚為前提咁去拍拖。佢甚至透露上一段戀情長達6年半，可見佢對待感情嘅認真。呢個宣言將呢段從真人 show 開始嘅戀情，瞬間提升到以婚姻為目標嘅認真關係，令佢哋嘅愛情故事更加有重量。對於外界對節目有劇本嘅質疑，葉倩文亦大方回應。佢承認女神配對計劃的確有劇本，但呢個劇本係由上天為佢同生展望親手寫嘅。喺節目尾聲公開咗佢哋配對成功後嘅甜蜜拍拖片段，幸福之情完全溢於言表。呢個故事話俾我哋知，喺公開嘅舞台上，有時候最真實嘅愛意反而係最安靜嘅一句回應。你哋又覺得葉倩文呢句補返嘅我愛你會唔會最終變成佢哋婚禮上嘅愛的誓言呢？留言分享你哋嘅期待啦。